話說我哋載咗個400幾蚊位嘅鴨仔團，究竟一日落嚟去到幾多個地方呢？各位團友8點準時出發。哎呀，禮拜日嚟有啲塞車添，去到第一個景點已經係11點9啦，陰公。嚟到有2000年歷史嘅白蘇神社，睇過水上鳥居，傳說話係距離神明最近嘅地方，去到呢係隔住條馬路嘅，起咗個平台俾大家影相。30分鐘嚟講夠影相，唔夠時間買雪糕。跟住我哋無痛行山，目標琵琶湖觀景台。首先搭纜車上山，哇，車速好快下喎，坐下都幾刺激。啱啱坐嗰個纜車上嚟，我係坐過呢個係最快、最傲、最驚嘅纜車，對我嚟講啊，我細膽嘅，係而家有少少腳軟嘅係。上到半山有2間餐廳，一間賣漢堡包，另外一間炸咖喱包。我哋試下呢個日本牛脷酥，因為佢入邊係有咖喱牛肉包嚟嘅。哇！我真係有嗰個口感。我想俾觀眾聽清楚咬落去嗰下聲，係好脆嘅，幾好食。繼續向上就要搭吊椅啦。沿途個 view 都好靚，同埋上到嚟呢個感覺明顯凍咗好多，濕咗。呢個慢好多，比你之前搭嗰啲。係，但我上到嚟有少少好似唔知係咪高山症咧，好似暈暈地啊、腳軟啊，咪驚咯。OK， 第一站買站，搭2段先上到山頂嘅。呢個高好多。人生就係闖一個又一個高山。山頂有360度觀景咖啡，賣冬甩同埋飲品。啊！呢杯嘢啊，又甜又苦啊，OK 嘅，幾過癮。似蛋糕多啲喎，上面嗰個幾酸。有掛冬甩頭就賣蛋糕，根本就蛋糕嚟啊，唔係冬甩嚟啊。嗯，係啊，幾好食。越食越滋味咯，因為佢酸甜搞得幾好。哇！嗰日好彩，天氣好靚，睇晒成片琵琶湖美景啊！呢度門票5100要自費嘅，包晒纜車、吊椅、入場費噶啦。第3站滿月寺浮御堂，門票300日圓，近江8景之一。寺廟好似漂浮喺水面咁，入面安放咗1000尊阿彌陀佛像，適合嚟呢度吹吹風、影下相。最後一站有驚喜啊！穿過呢條綠色隧道，好似入咗童話世界咁啊！呢度就係 Lakonina 近江白帆，建築師藤森照信設計嘅。成個 area 其實就係商店、蛋糕工廠圍住一個公園咁起，勁多打卡位，有迷你門仔啦、復古巴士，門口嗰間手信鋪長期都爆滿嘅，大家可以稍移玉步去復古校巴嗰間分店，少人好多。呢個夾餅勁好食，係2塊脆餅咧包住個質地好似啫喱咁嘅紅豆餡，口感幾特別噶。另外佢哋嘅年輪蛋糕都出名嘅。今日搭車嘅時間瞓咗好多，睇嘅景平時睇唔到嘅，係靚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咪究竟喺架車度瞓着咗嘅時候，我仲喺個夢入邊呢？而家咪夢境呢？正常你見到呢啲景咩？我瞓翻醒先再講啦。咁呢啲團就唔使煩咁多嘢嘅，跟住去到落地就玩啦，就唔需要睇交通啊、講邊班車啊，同埋即係平過你自己 book 車嗰啲太多啦。但係咧有樣嘢咧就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傻仔揀禮拜日呢啲1級景點，佢哋當地人都會嚟嘅，所以禮拜日嗰啲嘅話會有機會塞車。我哋最後呢個景點咧去咖啡收5點，所以我哋嘢食係試唔到，最多可以買到手信。其實夾到咧可以慳翻程車錢添。大阪玩完報呢個團，完咗之後京都落車，
旅遊巴下都有行李倉噶嘛，擺篋完全冇問題啊！大家又中唔中意呢種走馬看花一日團呢？歡迎留言交流交流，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！